我哋而家咧裝啲9.5還原水去整一杯即磨還原水咖啡先。嗱，沖咖啡咧，你可以用8.5或者9.5。9.5咧就會更加會濃啲啦嚇。如果你唔中意有啲澀濃嘅話，你可以用8.5都得嘅。佢9.5個滲透力會更加強勁嘅，會將嗰個咖啡嗰個嘅濃度味道咧更加充分去分解發揮出嚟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攞去整咖啡先，加啲即磨豆落去先啦，加多少少，再整翻平佢，然後咧壓翻實佢，咧之後咧就可以咧掃一掃走側邊啲粉啦，你睇下好靚啦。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擺落去呢個咖啡機裏邊啦。咁啊，而家咧聖誕新年期間咧，梗係用翻個靚靚嘅紅色杯應下節啦。好，跟住與此同時咧，就會攞啲牛奶。如果想有奶嘅，咁啊加翻啲牛奶去打奶泡啦。如果你想飲就咁齋咖啡嘅，都好好飲嘅。打翻個奶泡先。咁一般我會用一啲性價比比較高嘅豆啦。市面上一啲沙北嘅豆，大約100蚊一包豆，其實都抵用嘅。咁可以揀一啲中度烘焙嘅，佢油脂都非常之豐富嘅。好啦，可以俾你睇下呢一個嘅咖啡啦。咁你會睇到，哇！呢一個咖啡嘅油脂幾咁豐富，係咪？呢一個就係一個啱啱磨出嚟嘅咖啡啦。跟住一陣打奶泡，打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，我唔識拉花㗎，求其倒落去嘅咋，咁就飲得㗎啦。好香濃啊！咁如果我打奶泡落去咧，我就唔會落咁多咖啡嘅，咁大約呢度少少嘅啫，係啦，幾十ml到啊我諗。如果係飲齋啡咧，我就會繼續放耐少少，或者溝翻啲還原水，新鮮嘅還原水落去呢一度，變咗大半杯左右。咁最好溝新鮮還原水會好啲，因為咖啡始終係都飲乜都係其實係酸性嘅。咁俾翻啲還原水去中和下佢咧，咁健康啲啦，又可以飲到咖啡嘅風味。我哋咧就可以咧直接倒落去又得，或者咧想做拉花嘅效果咧，就可以喺呢一個杯度去倒落去嘅。咁但係我唔識拉花嘅，咁但係係咁以求其倒落去啦。係啦，咦？爭啲有個心形拉咗出嚟喎！嗱，你睇下呢杯就係好好飲嘅奶泡咖啡啊！我試下味道先嚇。好味道。經濟實惠，每日自己都可以即磨一杯，整一杯咖啡，唔使去嘥幾十蚊、40-50蚊去買一杯出邊嗰啲嘅咖啡，好香濃，好香濃。所以你最緊要選擇靚少少嘅豆，咁因應你個人嘅風味啦嚇。咁跟住再落啲靚水落去，咁打奶泡就可以做到一杯咁樣嘅好好味嘅奶泡咖啡，又經濟又實惠，又可以滿足你想飲咖啡嘅需求。